海闊本算清靜，沙礫偏要吹進眼睛，關起雙眼安我天命，看見卻是你身影，承受冷血這罪名，減了壽命，每個報應要是注定，可要認命，黃沙做我背後風景。曾披起風沙，笑看每個在地上爬，我的腳下從一生虛假放半剎那，瀟瀟灑灑抱緊我吧，疾呼吧，飛吧，火無風沙。想要留下說多句夢話，門外卻是我天下。姑奶奶，你睇下，塗咗少少胭脂水粉啫嘛，成個人都精神咗啦。你中唔中意啊？呢件事係邊個出嘅主意？發生咩事嘅？我都想知道發生咩事。老爺要推姑奶奶出嚟同大家一齊食飯嘅係我嘅主意。你明知姑奶奶要多啲喺房度休息㗎啦，點可以隨便咁推佢出嚟？你睇下。你仲同佢上妝，搞到佢又紅又綠，不倫不類，似咩樣啊？老爺啊，我只不過幫姑奶奶塗咗少少胭脂水粉啫，我唔覺得咩唔妥喎。你幫姑奶奶扮靚啊？你有冇問過我啊？你睇下，搞成佢咁樣，俾人見到成何體統啊？明鳳，點解你無端端搞到姑姐咁樣嘅？今日係姑奶奶生日啊！我只不過想佢扮靚啲，一家人開開心心食餐飯啫。我真係唔覺得咁樣有錯喎。生日又點啊？姑奶奶根本就唔中意熱鬧，唔中意俾咁多人睇住佢。睇嚟唔中意嗰係老爺你喎。雖然姑奶奶唔曉講説話，但試問邊有人唔喜歡熱熱鬧鬧一家人食餐飯啊？老爺啊，姑奶奶唔似你菜鴿啊！你往日都要教我畜生還畜生，人始終係人啊嘛。放肆！你居然咁同我講嘢？明鳳，姑姐嘅事，阿爹自有主意，點解咁多事啫？關炳，係阿谷，係即刻同我推姑奶奶入房。係老爺，你嗰個老婆啊，真係越嚟越唔似樣啊！哼，一直以嚟都喺度背住你啊，喺度自把自為，哼，而家仲管到我頭上添。文希，如果你唔好好咁教你個老婆，唔通要我幫你教佢啊？對唔住阿爹，今次我會好好咁話佢噶啦。就算你管佢，都要佢識得改先至好。我成日都話噶啦，啲女人讀咁多書嚟做咩嘢啫？越識得多，就越有毛有翼。等於我買翻嚟嗰啲菜鴿一樣，啊，咪同畜生一樣，都係唔聽教。阿爹啊，你唔好咁嬲啊！我聽關炳講，你上次放一批菜鴿，好耐都冇飛翻嚟。不如咁啊，遲啲我叫人去省城買個批俾你。再買過翻嚟又點啊？個天一日唔落雨啊，遲早咪又係飛走。唔好話啲鴿啊，啲人都係一樣啊。萬希，如果你唔好好咁處理呢件事啊，到時嚴家鋪嗰啲人將所有嗰啲責任都推喺你嘅身上，就連我都幫唔到你。
似乎今次我又令你好難做咁喎。阿爹一直以嚟對姑姐嘅事都特別緊張，我亦都相信你唔會唔明白。如果你要想向阿爹擺姿態嘅話，你唔一定拖姑姐落水啫。今日我係確確實實想為姑奶奶嘅生日盡點心意，我係冇諗過乘機想激嬲邊個。阿爹今次點睇你咁做，已經唔在乎你個心入邊係唔係咁諗。你想我以後有避忌？喺佢眼中，無論你啲菜鴿係姑奶奶定抑或係你，都好似佢玩物一樣，任由佢擺佈之安樂。但我偏偏就唔想做人嘅玩物。唔通你仲唔明白？天旱井枯已經幾多日啦，連阿爹養開嗰啲菜鴿都唔再飛翻嚟嚴家鋪，成個山頭嘅人已經怨無可怨，仲會理智行事嘅人少，只會衝動惹事嘅人就越嚟越多，連阿爹都唔例外。咁你呢？我知井就嚟冇晒水，咁係咪連你都忍無可忍，連你都要埋怨春芬？我都已經講過啦，道理好多時唔係企喺啱嗰邊嘅。你喺呢一個時勢問我，仲可唔可以俾春芬上翻山？我可以答你一句，唔可能。咁你知唔知春芬喺山下面等咗幾多日啊？咁係咪要我求你聲就出嘅聲？我唔覺得你嘅脾氣會求人，但係如果你為咗春芬咁做嘅話，我覺得你應該求個天。今次已經唔同上次啦，唔可以話單單你企出嚟做個醜人就可以將件事打完場。你應該好清楚。做咩唔帶住送俾你嗰條面巾啊？尋晚風大吹走咗啦，我費事執翻咯，得唔得？喂，你再掘落去，我諗要多啲麻繩啊！我翻去窑洞度幫你拎啊！小心啲啊！得啦。小琴，我今日出去打多啲水啊！你使唔使洗下個頭啊？唔使咁好心。上次你出去跌一條頭巾，整到成個頭都係泥塵，你都唔想東升大哥見到你咁嘅樣㗎？小琴啊，你成日喺出邊做嘢，啲頭髮都仲可以咁柔軟嘅。你唔使阿嫲好乖，如果唔係為咗東升大哥，我細你走咗之後根本就唔想再翻嚟。咁梗係啦，呢啲窮鄉僻壤邊個會中意你喎？難得你肯翻嚟陪我，我個心真係好感激啊！喺呢個窑洞入邊，可以記得開心嘅嘢並唔係好多。我娘親好少同我笑㗎，佢話我命硬喎。我有3個阿哥，都喺我出世之後先後咁病死，所以佢成日都話我係一個不祥人。有成日提住話我細個嗰陣有個和尚同我批命，話我命硬克夫，終身難有白頭郎，背夫偷看，無兒無女病臥床。就好似哥仔咁樣，由細就鬧到我大。我知道佢哋一定好唔中意我，但係無論我娘親幾唔中意我都好，我記得佢每次同我洗頭嘅時候都好仔細。好溫柔。由嗰刻開始，我就知道原來人與人之間嘅相處係可以好微妙。我知道你好唔中意我，但我唔介意，因為我知道終有一日我同你會成為好朋友。
樣嘢係春芬同我交俾你。平均分配，你係咁講啦！晨早流流出城門，自己飲飽咗，我哋渴死知唔知啊？公仔們，你究竟係咪同嚴家鋪過唔去啊？你使唔使咁惡啊？我又唔係特登嘅，我要搞死你個二世祖！水唔倒都倒咗啦，你就算攞佢條命都於事無補噶。成件事根本就唔關我事，係嗰啲姓宋嘅女人失志俾馬賊，得罪咗老天爺在先，而家又搞事在後。既然宋東陽嘅當家管唔到佢哋，就等我幫佢管。上次唔係宋當家嘅功勞，啲軍隊要走得咁快咩？如果佢哋未走嘅話，莫講呢幾桶水啊！就算你哋嘅家當妻兒都不保啊！今時今日，我哋嚴家鋪上每一滴水都係我哋嚴家鋪所有人嘅。如果俾我知道邊一個再糟蹋嘅話，我一定唔放過佢。東陽佢冇事嘛？華大夫話佢腳骨斷咗，暫時唔可以落床。不過你哋可以放心，只要休息一排，佢就可以好返冇事。搞成咁，一日都係細問佢哋誤事，白白浪費咗老闆咁辛苦叫人揾上山嘅食水。我一定會叫東陽好好處罰佢哋，俾老闆你一個交代㗎啦。事情唔發生都發生咗，宋世民佢哋又喜歡造謠生事，你叫東陽責罰佢哋，只怕佢轉頭又將一切遷落喺春芬身上啫。我都明白老闆同埋嚴少奶奶你哋嘅擔心。其實呢幾日我都反覆思量過，覺得有一個法子或者可以令到佢哋冷靜落嚟。咁係咩法子啊？嚴少奶奶，或者呢一個方法你聽咗會唔中意？我準備咗一份休書，想叫東陽休咗春分。點可以咁做啊？一切都係眼前嘅權宜之計啫。長房奶奶你咁做，即係話俾所有人知，而家連個天都懲罰埋春分，咁樣係冤枉，要春分受屈啊！日後春分點可以翻轉頭做人啊？咁樣又算係啲咩權宜之計啊？夠啦夠啦，依家唔係爭辯嘅時候。長房奶奶，我好明白你嘅苦心。但係今時今日要東陽休咗春分，亦都係於事無補。總之，眼前我會盡快派多啲人落山攞水上嚟。遠水不能救近火，我唔敢話老闆你冇呢一個本事，但係勞民傷財咁做，試問又可以撐得到幾耐呢？真係估唔到長房奶奶呢個時勢，仲處處為老闆着想喎。明鳳，當日贖春分上山係我哋3個人都有決定，到呢個時候，無論願唔願意都好。我哋都唔可以翻轉頭，總之天下間再難嘅事都會有解決嘅辦法。目前我會叫工場盡快趕工應付訂單，所以錢嗰方面唔成問題嘅。呢日我哋要面對嘅就係同個天鬥來勝，我總唔信個天一滴雨都唔會落喺我哋嚴家鋪上。東陽，你做咩啊？你隻腳啱啱受咗傷咋？你做咩走落床啫？點啊？而家嚴家鋪發生咁多事，我做呢個當家，點可以淨係瞓喺張床度，咩都唔理？劉月，你幫我想出去睇下。東陽啊，個天一日唔落雨，我哋又可以做到啲乜嘢啊？
你出去都係於事無補，你好好地喺度休息下咪仲好？萬大事都有婆婆幫你處理啊嘛。二娘啊，佢又去咗揾嚴老闆，婆婆都係想解決件事啫。有咩方法可以解決啊？佢咪就係話俾嚴萬希聽，我會休春分咯。咁樣可以解決所有事咩？我哋唔敢做，仲可以點先保得住春分呢？所有嘅嘢都唔關春分事㗎。唔得，我哋去阻止佢。冇得東陽啊！東陽，婆婆。二娘，你唔使嚟勸我啦。我哋宋家實在欠春分太多啦。無論點都好，我唔會有春分嘅。冇錯，我又係咁樣同嚴老闆商量過。但係到呢個田地，就算休咗春分，亦都無補於事，情勢亦都冇逆轉。而家我哋任何一個人都幫唔到春分，佢條命係點，到頭來都只有等個天嚟決定。有水啦！老闆啊，天又黑㗎啦，啲數翻去先睇啦。你幾日工場日夜咁趕工，你都好辛苦啦。辛苦極都唔及郭基叔佢哋。省城東興號同好多上海嘅商家都有聯繫，所以呢批貨一定唔可以遲。你走先，我遲啲翻嚟。係，老闆。連自己生日想同邊個食餐飯，咁都要俾人擺佈。我知姑奶奶你一定好唔開心。有時我覺得人都幾可笑，自己條命係點，根本就唔可以操縱喺自己手上。姑奶奶你係咁，春分又係咁，我亦可以話係差唔多。不過點都好，至少我唔會再容忍老爺當你係佢啲菜鴿一樣，成世當你係佢啲皮影戲公仔一樣咁看待。阿谷啊，點解出邊咁嘈嘅？哦，關炳喺度拆緊啲白鴿籠啊嘛。少奶，阿炳啊，發生咩事啊？老爺話個天看咗咁耐，啲菜鴿飛咗出去，睇怕都唔會再飛翻嚟喎。做乜事無端拆咗個鴿籠啊？老爺佢呢排心情差，邊要諗到咁多啊？佢仲話既然菜鴿都咁唔聽話，無需要留戀啦。佢叫我拆咗個鴿籠佢，到佢哋再飛翻嚟嗰時，都已經變得無家可歸，後悔莫及喎。呢邊啊！小徐，你冇事啊嘛？冇啊！要小心啲啊！郭基伯，天都黑齊咯。大家停一停，開始點燈。係點燈。大家要記住老闆嘅吩咐，為咗趕起呢批貨，我哋先至要開夜工，所以大家更加要小心燈台燭火，明白未？知道。知道。繼續做嘢。係。小徐，你膊頭污糟咗啊！唔好啊！
原來老爺中意飲酒，明鳳入門以嚟都係剛啱先知添。你只係得個20幾歲人，天下之大，唔知唔曉嘅嘢多的是。咁啊係啊，所以明鳳從今之後，即係要好好咁向老爺嚟討教學習一下。就攞做人謙虛呢件事嚟講啦，由你頭先所講嗰幾句説話，就知道你做得好勉強。你講嘅辛苦，聽嘅亦都難受。雖然係笑話一個，不過就算我想教都教唔嚟，不必。無需老爺操勞，一字一句咁教明鳳，以身作則，明鳳依樣葫蘆，都總會揣摩到箇中道理嘅精髓嘅。做咩？又變作為示範乜嘢叫做奉承啊？我只不過講事實啫。我見老爺你想萬禧學你一樣埋沒良心，可惜萬禧本性未至於此，結果逆你意係無奈。我又見老爺你想蔡甲學似你一樣固步自封，有個山頭好過世，結果蔡甲本性愛自由，最終都冇翻嚟，亦係無奈。想明鳳學識，想運籌帷幄，事事如意嘅話，都要揾個對象同自己本性相近至得。不過話說兩頭，明鳳已經派人去幫老爺你買嗰蟋蟀翻嚟，不過今次蟋蟀一定唔會走咗去，因為佢哋本性好鬥，實會聽話。你講咩？老爺少奶，雞台火燭啊！少奶你邊啊？老闆呢？老闆喺邊啊？我都唔知啊，我到而家未見到佢。火燭咁大件事，係第一時間通知佢嘅咩？你一見起火就已經拗晒路，老闆喺帳房入邊一定聽到，應該出咗嚟㗎啦。你係話萬禧自己一個人上房啊？係啊。你做咩？你俾我入去救佢啊！萬禧！做乜嘢？你唔得去㗎！放手啊！你救萬禧啊！你救萬禧啊！我冇事，你冇事就好啦。郭基叔，快啲入去救火啦！全部同我停手！一個二個唔使救火，由得佢燒到佢完為止。一係就你哋班聖送人都搞鬼啊！講咩啊？講乜嘢啊？我哋頭先冇乜救火咩？係啊！你同個火唔可以救熄，就因為你哋聖送嘅人天怒人怨，搞到天旱井枯。一支水都冇，你叫我哋點救啊？你怪人都衰有理啊！你怪咗邊個啊？要怪嘅係只怪蔣龍加春芬呢個咁嘅不祥人，因為佢冒犯咗老天爺，所以先搞成咁。你估我哋唔想講嘅扯啊？我哋只不過想聽下嚴老闆嘅意思點做咋？睇嚟好。既然各位宋家叔伯兄弟都話由嚴老闆話事，萬禧，咁你就講翻幾句公道説話。你猶豫啲乜嘢？呢個家春芬搞到我哋天怒人怨，因為呢一個家春芬搞到我哋嚴家鋪居無寧日，天旱大火。哼！與其等我哋老天爺嬲到要燒咗我哋嘅吉慶堂，倒不如我哋先燒死呢一個不祥人。吉慶堂火燭根本就係意外，根本就同春芬無關。你講夠未？我未講夠，春芬根本就係無辜㗎。點解你哋堂堂大男人一個，係都要將個責任推喺個女人身上？咁樣算係咩道理啊？明鳳，夠啦！呢度唔到你呢個女人喺度多嘴。陳坤、關炳，送少奶翻去。我唔翻，我唔會俾你哋燒春芬啊！送佢翻去。放手啊你哋！萬禧唔好俾佢哋燒春芬啊！萬禧，放手啊！放手啊！放手啊你哋！萬禧唔好俾佢哋燒春芬啊！萬禧，放手啊！你唔會同佢一般見識，大家仲等咩嘢？
一日唔燒死呢個不祥人，一日就唔能夠消除老天爺嘅怨氣。啱啊！嚴老爺佢所講嘅説話最啱，我哋一定要將呢個不祥人燒死佢。我哋去燒人庫，係啊，婆婆，快啲啦，燒人庫，係啊。我唔敢質疑阿爹你嘅做法，但係我唔明白嘅，你不嬲都唔相信天命鬼神，只係一場火啫，你就違背你嘅信念，煽動兩族人去對付一個弱質嘅女子。其實明鳳講得啱，呢一場火係我哋大意疏忽，如果要負責嘅，應該係我哋姓嚴嘅，唔應該係姓宋嘅。咁你又覺得我哋應該用乜嘢方法去撲滅呢一場火？就憑你嚴老闆講嘅説話，如果我頭先唔係咁樣做啊，你以為你有冇本事去控制所有嘅人？你有冇本事去消除晒所有人嘅怨氣啊？所以要家春芬犧牲嘅唔係我，係你。老爺、老闆，茅大叔有事求見。嚴老爺、嚴老闆，咩事？連家鋪嘅天寒問題應該可以解決。茅大叔，你揾到水啊？天燈台附近嘅新井確實係水源之地，眼前雖然井打得唔夠深，不過要解決一時山河嘅乾涸，應該唔成問題嘅。咁就好啦。茅兄辛苦啦，不如今晚就喺寒舍留宿一晚。阿爹，陳君，叫多兩個下人，好好咁為茅大叔準備好客房同埋酒菜。茅大叔都已經好攰噶啦，如果冇我嘅吩咐，唔好打攪茅大叔，等佢留喺間房度。係，阿爹。茅大叔，咁就請你屈就下啦。我哋兩父子仲有啲嘢要傾嘅。陳君，係，好好招呼下人。係，茅大叔。阿爹啊，點解你要軟禁茅大叔啊？我哋依家阻止班人落山，仲嚟得切啊！你以為一口井就可以消除晒嚴家鋪所有人嘅怨氣？到咗呢個時候，要人心服口服，要流嘅唔係井水，而係家春芬嘅血。你唔好亂啊！你救傷未好，大夫吩咐落，你唔可以落地㗎。東陽，你做咩啊？你唔可以落床㗎。通知婆婆。哦，樂兒，你冇人通知春芬，話俾你聽有班癲佬落緊山捉佢。當年你都想佢死，成件事到咗呢個地步已經太遲啦。你哋唔去，我自己去。唔去得㗎，東陽，你唔去得㗎。你做咩啊？春芬呢件事已經唔到我哋有本事去理。咁你就眼白白睇住佢死咯喎！連個天都唔幫佢唔救佢啊！你以為就憑我或者婆婆就有本事去救佢咩？攞支拐杖嚟！唔得！攞支拐杖嚟啊！東陽，對唔住啊！我唔可以俾你為咗春芬而出去㗎。
我唔係想佢死啊，但係如果你落山嘅話，只會連累埋你。我唔可以俾你有事㗎。開門啦！開門啦！春春會死㗎！小球，咩事啊？小球，上面咁多人喺度叫乜嘢啊？小球！發生咩事啊？係咪春分有危險啊？小九，小九，小九！小九條絲巾。唔好啊！唔親唔會幫我，大哥冇用，大哥咩都做唔到，都要你幫我做一件事，嚴家堡啲人落出去加債，要捉細嫂點天燈，你而家即刻同我落去，叫春分有咁遠走咁遠啊！啊，咁急去邊啊？今日先返房。都曉冇理佢。好嘢，放開我啊！聽話，你通知佢啦。走啊！放開我啊！快啲啊！東曉，東曉係細路，一識得白是非，一識去救人你就唔會，你就會害人。東曉，你快啲去啊！東曉，快啲去啊！你想去邊啊？呢度邊個都唔准走。你嘅心係咪俾狗食咗啊？婆婆，我已經勸咗東曉留喺房入邊，佢應該唔會再痛唔痛啊？婆婆，等我攞啲雲南白藥過嚟。東陽呢？佢傷口又流咗好多血，我已經叫評估去請華大夫過嚟。我怕東陽隻腳又再斷過。好，斷咗好，斷咗隻腳，至少可以保住條命。你俾佢天燈台，以佢脾性，群情洶湧之下，只怕我連佢呢一個當家都保唔住。但係我哋真係唔理春分啊！係咪就連你都要話俾我知咩叫人性，咩叫良知啊？婆婆，春分一燒死，亦即係等於我哋默認佢失節，亦即係話我哋長房出咗個淫婦。咁我哋長房，我唔係冇嘗試過補救。我想隱瞞馬查勒索嘅事，但東陽自己張揚。我有得春分，佢落山迴避，大個天就要我哋嚴家鋪井敷水盡，到頭來就連吉慶堂都失火，我仲可以點？長房明知今日不保，我唯有聽日再諗個方法去重拾聲譽。但係而家我根本就唔可以阻止佢哋上天燈台，如果唔係，就等於要同嚴家鋪嘅人作對。行到呢一步，我係長房，仲有啲咩説話好講？我仲有得揀咩？就連嚴晚曦都冇得揀。你受咗咁多香火，到底你保佑過邊個？保佑過邊個啊？我已經做咗咁多嘢，你哋咧？你哋做過啲乜嘢？你究竟做過啲乜嘢？多謝大哥！多謝大哥！
瞓得好嘛？明知今日將會枉死於門，有血性嘅人仲點樣瞓得着啫？茂兄既然咁有精神，不如就陪我解解呢個棋局啦。玷污晒我哋政治牌坊，燒死你！點你點燈？賊鬼、賤女人，陀衰晒我哋！陀衰晒我哋！點火！走！你放心，我俾佢哋點嘅天燈。宋東升，你係咩意思啊？行開！一個二個，全部都行開！宋東升，今次係關乎我哋松葉兩族人嘅生死，你唔好任意喺呢度放肆喎！我知今次係關乎兩族人嘅生死，總之今日春分燒佢頭髮嘅話，你哋一個二個，全部使之離開！茂兄，呢一局乃係白紙佔盡先機，勝券在握嘅棋局，老兄大可以放心落子。再講啊，就算輸都係遊戲一場啫，咁咪就算陪我呢個老人家消磨咗一個上午咯，無需要步步為營啊！似乎喺你嚴老爺眼中，所有嘅事都可以係遊戲一場咁簡單咁。係喺我眼中的確，所有嘅事都可以係遊戲一場。不過我玩遊戲一向都好認真，絕唔簡單。咁將條人命換來與股獎，又真係咁一件有趣嘅事咩？茂兄，説話點可以咁樣講呢？死咗一個人，當然唔係一件有趣嘅事。不過如果係值得嘅，死幾多都冇所謂。我已經掘出井水，我可以掘多一個，就有本事掘多10個100個，解決嚴家鋪嘅旱災。唔通咁，你仲要怪宋家嘅小媳婦得罪老天爺咩？睇嚟茂兄真係唔多了解我呢個嚴某人嘅為人。我從來就唔係一個聽天由命嘅人，老天爺點樣睇，我並唔在乎。不知廉恥，人人妻女，最高係你自己咋？總之今日，你任何一個人唔使旨意點出翻你台髮，嚟啊！做嚴家老闆就要有做老闆嘅本事。既然係由一個家春分搞到人心惶惶，我就要用翻一個家春分嚟到團結族人，將一個原本係輸嘅機會變翻成一個本利歸還嘅全勝機會。我要我嘅嚴老闆，除咗能夠平息民怨之餘，仲要能夠樹立威望。但係你歪曲事理，既然你唔信天，又何必用個天嚟迷惑人心？我係邊國民政府話我哋全中國有4萬萬人，你估佢哋用乜嘢嚟管治天下？用道理、用公義，定抑或係用情用愛？普羅百姓本來就係愚昧無知嘅，只要能夠令到民心歸向，你理得我叫我萬禧用咩方法啫？你不顧一切，到頭來你贏得幾多，又保得住幾多嚴老爺？只要能夠保得住我嚴家100年基業，咁就夠。好一對狗男女，禽獸都不如，快啲！冇啊！老闆，你咁算咩意思啊？我唔理聽日嚴家鋪上係咪改朝換代，我唔理聽日嚴家鋪上係咪再因為天旱而燒毀我哋嘅房屋，但係今日我仍然係你哋嘅老闆，你哋一個二個要聽我嘅說話。
假春分嘅事我自會處理。如果你要再繼續點佢天燈嘅，就即係同我過唔去。同我過唔去，就即係同嚴宋兩族祖宗過唔去。茅土已經喺附近掘到井水，我哋既然有水，你哋仲嘈啲乜嘢？同我做咩啊？燒死你個淫婦！嚴老爺，只怕你唔肯順天應命，同樣嘅，亦未必可以天從人願。車上時時都天公有眼，但係世間黑白是非只有天理，逆天而行，只怕贏唔過輸得慘。到頭來想保嘅，亦未必保得住。好事，好事啊！曾做過的夢，黃土埋着弱勢於情流。